大家好，我係團長 Joey，多謝你又嚟探我啦！我而家嚟到新加坡嘅 IKEA。自從上年開始咧，每一次我去完旅行咧，翻到嚟香港，我都會好想改造我嘅 studio 啊！所以每一次翻嚟咧，我都會行香港嘅 IKEA。咁啊，我都可算係荃灣 IKEA 達人㗎啦。大致每一個示範單位係咩主題，細至佢有啲乜嘢植物買啊，基本上我都可以噏得出嘅。咁今次嚟新加坡住咗呢個大屋之後呢，我對呢一度嘅屋企呢特別有興趣。咁我今日呢就嚟到新加坡嘅 IKEA， 因為我覺得呢 IKEA 喺一個地方嚟講呢，其實係好代表到當地居民嘅一啲生活習慣啊，又或者係一啲生活空間上面嘅特色嘅。咁今日呢就快啲入去有冷氣嘅地方，我再同大家講啊嚇！哇！我都真係第一次行咁大間嘅 IKEA， 喺門口呢，一嚟居然就係一個戶外嘅展示區啊！呢一樣嘢呢已經係好展示到新加坡居民，佢哋好多都有露台啊或者花園。我記得香港嗰個呢戶外區呢係喺臨埋單嘅一個角落仔咁樣嘅啫。咁我今日咧將會同大家由3方面去認識新加坡嘅 IKEA。第一個就係佢哋嘅空間設計，因為新加坡嘅空間咧都比較大啦。我哋香港咧咪有啲示範單位，好多時候都係用嗰個區附近嘅一啲公屋嘅尺數，即係可能係300幾尺、400幾尺咁樣去做一個設計嘅。咁呢一度咧好多都會用到新加坡嘅 HDB， 即係佢哋嘅公屋，因為基本上咧普遍都係會比較大少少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睇下點樣運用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嘅家私選擇啦。你見到我身後嘅呢一個咧，一嚟放喺個大門口，就係放呢一張我最中意嘅長台啊！呢一張7000幾蚊咁大張，你覺得點啊？如果你有見過香港門口嗰啲 deco 咧，你都知道多數咧都會係一啲細啲嘅區域，可能係一啲圓台啊，或者係即係四方方嗰啲細台啦。第三樣咧就係呢一度嘅美食餐廳。呢個就純粹係因為我有少少肚餓，咁我聽講呢一度嘅餐廳咧同香港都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就最後就去食嘢啦。咁啊，而家冇講咁多啦，我哋一齊睇下啦。Serve it, share it, dine it。你睇下佢哋呢度嘅台咧，都係攞嚟招呼朋友啊！哇，一嚟見到呢個示範單位，已經同平時嘅好唔同啊！最唔同嘅係咩啊？係有樓梯嘅設計㗎。呢度成個廳咧都係好有新加坡特色㗎。你見到佢呢一個窗框咧，都唔係我哋一般會用到嘅。真係一嚟咧就用個好新加坡 feel 嘅屋嚟震撼你啊！呢個 deco 咧真係夠晒新加坡啦喎！你見到我咧鏡頭有少少震，因為我係熱到手震啊！咁所以咧佢就整咗呢個咁樣嘅冰雪世界，即係啲涼浸浸嘅枕頭啊，呢絨浸浸嘅被啊！呢個時候你係咪心諗，嘿，香港都有啦呢個 deco？我知啊！我臨嚟香港唔係。我臨離開香港之前咧，我都有睇過一次，佢哋其實都係有呢個涼浸浸嘅設計，因為香港都好熱㗎嘛。一嚟嘅設計咧就係3邊落床嘅睡房啊，隔離咧仲夠位擺呢個 BB 床添啊！大家見到呢個示範單位啦，係57平方米啊，即係幾大啊？幾多尺啊？總之係好大啦！哇！呢個位我係超中意啊！哇！佢呢張凳都唔貴喎，其實你哋估下幾多錢？差唔多睇下先，1000蚊都唔使喎。大家睇下呢一個廁所咁佢呢度隔離咧就係攞嚟沖涼㗎啦，有一個即係乾濕分離啦。跟住最正係咩啊？係可以擺得落個洗衣機㗎咯，喺個廁所擺得落洗衣機。係好奢侈嘅事啊！仲可以放咁多層架，真係空間好大啊！我咧講到好似參觀緊一個人嘅屋企咁，但係其實呢一度都係一個示範單位。但係我覺得佢一定係綜合咗好多即係新加坡人普遍嘅空間咁樣去設計出嚟嘅咯。嗱，呢一間咧就比較貼近係香港嘅示範單位啦，比較細少少嘅。跟住咧我就睇下，果然原來呢一度咧係展示呢一個 small space 啊，一啲比較細嘅空間。雖然話係細少少，但係其實都好唔細噶啦。好
啦，而家咧就進入家私嘅部分啦。你見到咧一眼望落去咧，全部啊呢啲見唔見啊？全部呢啲 L 型，嗰個又係 L 型，嗰邊又係 L 型，呢個又係 L 型。啊！佢連梳化床咧都係用一個 L 型嘅梳化去展示嘅。哇！佢呢一度展示梳化嘅區域咧，真係成個圍住，全部都係展示梳化噶。仲未完啊！仲未完啊！啊！全部都係展示梳化噶。呢邊就長梳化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呢一啲即係細型嘅梳化啦。呢一個咧，我記得我喺香港都有睇過，佢係一個唔係幾舒服嘅梳化床啦。喺香港咧係擺喺好正宗嘅地方嘅，但係喺呢一度咧係擺喺個角落頭嗰度，因為呢一度空間大，梳化床亦都可以用大啲。咁呢一啲咧就真係俾人哋安排咗喺個角落頭嗰度咯。呢度嘅呢一啲衣櫃啊，呢一款我好似喺香港未見過嘅，即係呢一種藤嘅質地咧係有少少即係南洋 feel 嘅感覺。哇！點開㗎？點開？哦，撳嘅啊！哇！我中意佢個櫃入邊咧，呢度都係用咗木色。如果佢一打開入邊係白色咧，就唔靚啦。咁樣睇幾靚啊！嗬！A teen studies area, a family lounge。哇！呢一間房我點樣定義佢呢？係小朋友嘅書房。小朋友嘅書房用呢一張咁大張台，仲有張 sofa， 真係會有人咁樣用咩？好啦，又有示範單位可以睇啦。呢一個呢係45平方尺嘅示範單位。大家首先見到呢，廚房係可以放到呢一個咁長嘅台嘅，非常之大。跟住再轉身呢，就係睡房啦。點解咁奇怪嘅呢度啲設計？哦，呢一個，大家見到呢一個係雜物房。我嗰陣咧去參觀啊 Ruby 嘅屋企咧，佢哋都係有一個咁樣嘅雜物房嘅。佢話係，我唔記得咗，係攞嚟類似要保護自己嘅時候咧，就要匿喺入邊咯。點解會有啲咁樣嘅房？哇！呢一個顏色我好中意啊！睇下佢呢一度咧，居然有一個係傳統咖啡廳嘅示範單位喎，即係我哋平時睇嗰啲 cafe 咧。哇！呢一個咧真係香港從來都未見過，會有一個 cafe 嘅示範單位喎。嗱，即係有供有窮啊，有求有供，即係有需要你先會有 demand， 你先會有 supply 噶嘛。咁我諗可能真係開 cafe 嘅人咧，都會喺 IKEA 嗰度去揾呢啲嘅杯碟碟啊，或者家私啊。咁所以呢一度咧先會特別整一個咁樣嘅示範單位。佢呢度咧，呢啲燈全部都係我好中意嘅嗰啲藤燈嚟噶。哇，幾得意喎！係，你好，唔該，我想要一杯爹打力奶茶。爹打力，我亂咁讀㗎。讀錯咗唔好怪我。哦，佢呢一度係類似嗰啲婚紗鋪頭嘅擺設，都有喎。頭先嗰個就係 coffee shop。哇！你睇下呢一度夠誇張啊嘛！佢將呢一個櫃呢，每一個款式啊，佢都陳列咗出嚟啊。基本上呢，香港寸金尺土，如果係想展示呢一種櫃呢，一定係展示可能頂籠3個啦，跟住下邊咧就有嗰啲木板俾你咁樣揭下，你自己去想像嘅。但係呢一度空間大，我全部都展示出嚟。哇！我真係中意呢一個，呢一個綠色係我嘅 favourite。點樣開啊？我呢度啲嘢，我知啦。佢呢度展示嘅咧，全部都係雙人床、雙人大床。我好中意呢一張啊，好中意啊！嗱，呢一度咧就有輕輕咁樣展示呢啲單人床啦，跟住我見到咧，我呢個係我 studio 嗰張，係放咗喺個角落頭嗰度咯。都係嗰句啦，因為呢一啲真係可能喺度嘅需求咧冇咁大，所以俾人發放邊疆。頭先咧我喺度行啦，跟住見到呢度，洗手間都係差唔多啫，同平時香港嗰啲都係差唔多。跟住咧行到呢度，我真係呆咗啦！
你睇下呢一個，成個都完全係一個酒店式嘅配置啊！首先係有兩邊嘅洗手盤啦，跟住下邊係擺呢啲毛巾啊！哇，擺唔擺到咁多嘢啊？呢個櫃係可以擺啲咩？擺咁多啊？哇！OK，啲毛巾啊、化妝品啊、紙巾啊、紙巾都可以咁樣靚靚咁樣收藏。跟住呢一度咧，仲可以有一張咁樣嘅靚靚嘅凳俾你哋係可以坐喺呢一度化下妝咁樣嘅。同大家分享呢一個有趣嘅小發現，因為我呢幾日咧真係睇咗好多一啲新加坡嘅家居設計啦，我發現咧佢哋都有個同一個特點，就係佢哋嘅洗手間嗰啲沐浴露啊，又或者係洗頭水沐浴露、洗手咩 conditioner 啲咧，佢哋都係用一式一樣嘅樽嘅。哇！真係一用咗咧，即刻你成個廁所嘅格調係高咗。跟住咧，我又有睇香港嗰啲示範單位咧，見到澳寶啊、平天啊、兜化嗰啲唔同大大細細嘅樽咧，即刻個感覺唔同晒。所以咧，大家咧想扮下嘢嘅話咧，都可以買一 set 呢啲咁樣嘅一樣樣嘅樽。嗱，所有價錢咧自己乘以6啊！我發現我對6嘅乘數表唔係好叻，所以咧好多時候都要諗一段時間。其實呢都平啊，6蚊，6 36，因為用好耐噶嘛，係嘛？呢一間房咧，應該係我成個 IKEA 最中意嘅一間房，因為佢有好多我中意嘅綠色元素。其實我中意行 IKEA 咧，已經係由好細個嘅時候開始嘅啦。跟住去到大個嘅時候，近年我都有同我媽去行 IKEA 啦。佢就話：你又行啊，你唔好去啦！你見到咧又想買嘢噶啦。但係咧，我每一次去，其實我有時都未必係買嘢嘅。咁啊，睇下佢有啲乜嘢新嘅單品啦。咁樣我就諗起，其實 IKEA 咧都真係見證住我嘅成長。由我細個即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嘅時候咧，我嗰陣咧曾經有一年嘅願望就係寫我希望可以擁有一張自己嘅書台。跟住去到咧，真係2、3年前租咗一個自己嘅 studio， 終於有一張120蚊買翻嚟嘅書台。我仲記得嗰一刻，我係冇忘記過我曾經話想有書台嘅呢一個願望。咁後嚟咧，其實可以買嘅嘢咧越嚟越多咯。去到有一年咧，就終於俾咗1000幾蚊，斥資呢個1000幾蚊買咗一張嘅 sofa， 跟住就買咗啲層架。其實一路以嚟咧，我都慢慢又買多啲，買多啲，買多啲。所以今日咧行呢一個咁樣嘅雙人床啦，即係可能而家都仲係覺得哇好遙遠啊，都唔知點樣可以租到一個單位係有一張咁大嘅雙人床。但係咧，我覺得只要我擺喺心入邊咧，可能真係有一日係可以成真嘅。因為我發現咧，呢一張嘅床單咧係我而家 studio， 我 studio 有張床噶嘛，原來我就係用緊 exactly 呢一款啊，呢一款啊。點解佢呢個咁大個咁嘅？所以話咧，好多嘢呢一刻覺得係冇可能，但係只要一直放喺心入邊咧，可能真係有一日成咗真，你都唔知啊！而家咧就嚟到 IKEA 嘅餐廳啦。不過其實咧，我本身嚟之前咧有上網睇過，輕輕咁睇過啦。啲人話新加坡嘅 IKEA 食嘅嘢係唔同啲嘅，但係我嚟到之後我又覺得好似好接近喎。咁所以咧，我就嚟呢度淨係嗌咗少少嘢，即係算係懷緬下啦。因為我覺得第一下嚟到呢度咧係好有以前行香港 IKEA 嘅感覺。喺荃灣以前喺荃灣廣場係咪有個 IKEA 嘅？嗰個係好大噶嘛。跟住嗰陣咧，每一次可以去餐廳度食嘢咧都好興奮嘅，因為咧好似去食自助餐咁啊。嗰陣細個嘛，唔係成日都有機會
食。咁但係咧，自從佢搬咗去而家嗰個愉景新城之後咧，細咗好多，個餐廳就更加細咗好多。咁咧就慢慢我覺得冇好有 feel 啦。咁今次咧算係即係一個懷緬之旅咁樣去感受下啦。咁啊食呢個最傳統嘅 meatball， 以前好中意食嘅，而家咧其實真係已經係大個女咧，個人就揀擇啲咯。好啊，我而家要除牙套啊！我唔知今次大家有冇發現我講嘢咧，有時候會咁樣含一含，因為我啱啱開始戴呢個聲吟嘅牙套，啱啱好第一個牙套10日，咁咧聽日咧就要換新牙套啦。真係估唔到我30幾歲先會嚟箍牙。其實我細個咧我都覺得自己棚牙都幾齊嘅，但係因為唔知點解咧，呢度有一個窿啊！你哋可能有時平時睇片都發現咧，佢係越嚟越大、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啊！睇翻我幾年前咧都冇咁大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要搞佢啦。因為我覺得咧，相對上聲吟個價格咧係比較入門級都可以做到啦。而家係第一個箍啫，咁所以都未知道係點嘅效果。不過咧之前嘅步驟咧，我覺得都幾專業嘅，即係佢哋係會上去牙醫。我諗我應該上咗牙醫嗰度3次。咁咧，我而家咧就係靠個 app 咯，靠個 app 佢就會提我今日咧戴到第10日啦，咁樣第10日咧你就聽日咧就要換一個新嘅牙套。喺餐廳度咁樣就可以除咗牙套啊！哇！呢一個 IKEA 嘅任斟可樂，以前覺得好抵啊！有冇人同我一樣覺得超抵？但係其實咧飲一杯都夠㗎。哇！試下佢呢度嘅肉丸，同平時嘅肉丸有冇唔同添？是一模一樣的。OK 咯，當食個下午茶咁啊！有冇人同我一樣咧？細個都好中意行 IKEA， 同埋覺得可以食 IKEA 嘅餐廳係天大嘅喜事。呢一個咧，係酒嚟㗎，因為我覺得香港好似冇呢樣嘢，咁我就試下啦。佢係一個冇咖啡因嘅啤酒，唔係啤酒嚟喎，我咪睇錯咗，沙士嚟㗎呢一杯。好彩我都中意飲沙士嘅，只係我 expect 佢係啤酒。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臨走嘅時候，我再返去望一望呢一間房。我當時就喺度諗，唔知幾時我可以擁有一間類似咁樣嘅房呢？估唔到由新加坡返嚟香港，只係大概1個月嘅時間。我即將真係可以擁有一間咁樣嘅房啦！大家繼續留意我嘅影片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Your words still seared into my ears.